大家依家嚟呢度珠海呢個九洲道，跟住試一試呢個好似股票交易所咁嘅啤酒交易所啊，真係好型咯，超似老美嗰啲咧拿斯達克場所啊！哇，唔同嘅口味啊！好交易所嗰啲光照住我，真係有啲似嗰啲紐約。最正嘅係我最中意飲嘅青島啤。全部都係158銀啲。原漿黑啤，哇小魚，哇！搞完之後俾錢你。哇！真係交易所啊！我最似。哇！知個小哥仲好溫柔咁樣幫我打啊！估唔到珠海都有得飲正宗嘅原漿青島啤啊！嗰啲員工咧見我係女仔都問我飲唔飲果味，但係果味啊冇度數嘅咯。姐梗係要飲呢啲啦，原漿嘅有度數嘅最好啊，越高濃度越好，真係姐千杯不醉。耶！好，依家試試先，睇下啦。果然係我嘅摯愛啊！同埋青島啤最高原漿都係好似係十幾度，全場最高就係佢啦。原漿啤度數，我50度都掂啊！依家呢啲對我嚟講小兒科啊，500ml就咁飲完。依家嗱塊面嗰啲係腮紅嚟㗎，呢個交易所真係太型啦，太有趣啦！